唔好嘅，你又寫道歉信，又送禮金過嚟我。哎呀，黃老闆，你第時嗰啲陀地數咧，你應該收幾多？我哋大家咧一定照交。坐低先。其實咧，小龍仲係大唔透嘅，你唔好同佢一般見識啊！大家相安無事，和氣生財啊嘛。你咧冇話咁見外啦，我咧係真心咁仰慕你，亦都真心咁中意你嘅仔李小龍。黃老闆，你真係睇得起我哋李家。黃老闆，你今次嚟有事咩？乜冇事我就唔嚟得噶啦咩？唔係，李老闆你唔知啦，我早就想拜訪你噶啦，你依家只係怪我嚟得太遲啦喎。冇。黃老闆，有咩事嘅你即管吩咐，只要我李海泉做得到嘅，我一定會效犬馬之勞。好，其實咧都唔係咩大件事啫。嗱，你知啦，我手下有成班人噶嘛，喺街市地頭做下咕喱打下雜，順便咧維持一下治安秩序。計賬話收唔收錢都冇乜所謂嘅吓，但係呢啲人成日慘牙跟住噶嘛，點都要食飯使錢噶。係嘅，啲商家佬咧係就係俾咗啲錢吓，不過你知啦，當係俾乞衣咁嘅啫。不過李小龍呢個仔咧都唔知聽咗啲咩人唆擺，係要截咗我班兄弟嘅米路喎。李小龍佢真係有叉隻腳埋去啊！係小龍呢個衰仔啊！黃老闆你放心，佢翻嚟我實會省佢一餐嘅。李老闆，你千祈唔好鬧小龍啊！我今日嚟咧唔係嚟告狀嘅。李老闆，其實咧我一直都有咁嘅心願就係想喺夜明珠大酒店擺翻圍酒。我係的起心肝，要好好請你。我哋兩兄弟就咁坐埋一齊，輕輕鬆鬆咁傾下偈，風花雪月，戲曲詩文，俾唔俾面啊？黃老闆，你抬舉我啦，咁我走先啦唉，少少意思，不成敬意受低佢啦，告辭啦。好嘅，慢慢行啊。你睇下，到處撩事鬥非啊！得啦，你哋翻去啦。咁你慢慢行咯，唔好飲咁多啦吓。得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咁啦，企住，去做咩嚟啊？我問你去做咩嚟啊？講。哎呀，好多老闆請我啊，請我做佢哋個保護神，保護神啊，仲話要立個碑俾我。阿爸，立個碑俾我啊，碑啊！我就要等香港人知道，等啲鬼佬知道，我李小龍係邊個？我李小龍係邊個啊？就係佢哋嘅保護神。你哋做咩喎？阿爸，你做咩啫？成日喺出邊撩事鬥非，
你唔驚住陀衰家嘅咩？阿爸，我冇諗過害人啊，我淨係諗住做一個保護神。爸，你話我知啊？碑文點寫？點寫好？哎呀，我就係要出人頭地，我要抬頭挺胸咁做人，唔似得你啊，係人都講好說話，咁唔得嘅，唔得嘅。我話你知，睇到啦，你都係黃歷朝孝敬我嘅。黃歷朝，佢哋做咩啊？黃歷朝算咩東東啊？佢咪一樣要請我飲酒，仲低聲下氣同我敬酒添。哼，黃歷朝，黃歷朝，使乜驚佢啫？唔使驚嘅。唉，同佢講盞嘥氣啦，睇佢醉成咁樣，乜都唔知啦。聽日再講啦。忠心，啊，扶細佬上樓唞下啦。哦，係，啊，你哋仲企喺度做咩啫？去瞓覺啦！嚟，行啦行啦，去我間房度食咗火藥咁。媽，黃歷朝琴日嚟做咩啊？佢講咗咩啫？小龍，你真係不知天高地厚嘅小龍。你知唔知黃歷朝係啲咩人啊？你咪睇佢平時斯斯文文咁，見人都笑騎騎。其實佢係一個食人唔掠骨嘅魔王嚟噶。小龍啊，你而家大個仔噶啦，你唔好再同自己同屋企人搞咁多麻煩。你同啲咩人做保鏢啊？吓，你立啲咩碑啊？香港識功夫嘅人大把啦，邊個好似你咁張揚噶？咁樣唔得噶。開講有話，槍打出頭鳥，出頭嘅木梁爛得快，參天嘅大樹招雷劈啊！我同你阿媽都幾十歲啦，你就生性啲，唔好要我哋成日掛心你啦。阿爸都係為咗你好啫，聽佢說話啦吓。小龍，你去邊啊？哎呀，翻嚟啦，佢唔會聽你講噶啦。黃歷朝，你去我屋企威脅我爸？細咋？你唔係唔知我不嬲都好敬重令尊翁噶啦？啊！我去你哋屋企拜訪佢，你點可以話係我威脅佢嘅咧？唔會嚟嘅啫，唔會。哼！啊！呢啲靚嘢嚟噶，連我自己都唔捨得用噶，留翻自己嘆啦！我屋企唔使呢啲嘢。師傅，條僆仔好串喎。師傅，我同你兩低佢。
不忍則亂大謀。你哋使唔使咁扯火啊？睇嚟你哋真係要放鬆下至得啦。咁啦，我放你哋1個禮拜假，你哋可以帶埋屋企人出去好好咁玩下啊！咦，阿膠去邊啊？咩阿膠啊？我攞翻嚟嗰啲阿膠咧，阿膠你點解唔見咗嘅咧？吓？弊啦！啊！王力潮俾嗰啲錢同阿膠，小龍實係攞咗啲錢同阿膠退翻俾王力潮啦。唉，弊都冇咁弊啊！如果小龍唔幫我哋啊，咁王力潮再嚟搞事嘅話，咁我哋，唉呀，做小龍真唔得喎，點算啊？我前頭再近啊嘛。我聽阿林話，你阿爸驚王力潮報復你，所以唔俾你理我哋嘅事，係咪啊？佢唔俾我理，我都要理噶啦。我一早就講過，呢件事我理硬。你哋唔使驚王力潮嘅，佢有咩咁巴閉喎？唔使理佢嘅。啊，李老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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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爸，你點會嚟嘅？各位，你哋唔想交陀地，驚住王力潮揾你哋麻煩，呢件事你哋應該自己去解決噶嘛。你哋冇理由拱我個仔出嚟做你哋嘅擋箭牌噶。阿爸，你做咩咁講喎？我點解唔可以咁講啊？啊？呢啲都係你嘅細叔伯嚟，你哋冇理由咁做嘢嘅，吓？阿爸，阿爸，呢件事我理硬噶啦，你唔使講。你理硬啦，你唔好喐手啦，唔好喐手。阿爸，你知唔知王力潮係咩人嚟啊？吓？王力潮係殺人唔眨眼嘅惡耶，你斷咗佢個財路，佢唔攞你條命嘅旗啦。攞咪攞咯，我先唔驚啊！你唔驚？你唔驚，我驚。你如果有咩冬瓜豆腐嘅，咁咪盞激死你阿媽吓？你有冇諗過屋企人噶？你哋個個屋企都有老有嫩嘅，你哋有冇諗過啊？撞到呢啲咁嘅事，你哋會唔會俾你自己個仔出嚟幫你哋出頭啊？跟我翻去。無論如何，你都要勸勸小龍啊，唔好俾佢送死啦。王力潮佢有咩事做唔出嚟噶？即係小龍咧，係都要同嗰啲商家佬做保護神，同王力潮死撐我。呢幾日啊，我瞓都瞓唔着啊，發夢都驚住王力潮會害小龍啊。小龍點解咁蠢噶？王力潮，你仲唔知佢份人咩？咁多年嚟，所有同佢死撐嗰啲都實死冇生噶。師父，不如我去點醒下王力潮咧。點醒？咁即係此地無銀啫。唔通我哋詠春堂都要叉住腳埋去？你太後生啦。咪睇佢啲手下都係亡命之徒，論功夫喺我哋師兄弟面前就好似僆仔咁啫嘛。不堪一擊係咪？不過王力潮會明住嚟同你打擂台咩？真係幼稚。葉大師，
唔理你用咩辦法，你都要應承我，千祈唔好俾小龍去送死啊！小龍呢個仔嗰啲脾氣我知嘅，好似慢牛咁，只要佢認準件事咧，冚頭埋牆佢都照去噶。佢嘅品性我都已經教過啦。咁啦，你翻去先，我再好地勸下佢。好，佢如果唔聽你說話，你點話點好啊？好，咁我走先啦，葉大師。嗯，拜託晒。好，慢慢行。做乜嘢咁驚呢個王力潮啫？佢知道小龍係你嘅徒弟，佢點敢對佢落手啊？就係因為小龍係我徒弟，先暫時冇出咩事。如果俾着第二個，早就俾人斬開幾碌餵野狗啦。咁我聽日去一去王力潮屋企，叫佢唔好亂嚟。第啲事就易話為啫，不過斷佢嘅財路，打爛佢飯碗，王力潮點啃得落呢啖氣啊？狗急啊就會跳牆噶啦。爸，小龍啊，點解而家先翻噶？你知唔知啊？你一夜翻嚟，阿媽心都離起晒噶，係咪出咗咩事啊？冇啊媽，你千祈唔好再惹事啦！你再惹事嘅，我哋屋企就會出人命噶啦！你知唔知？媽，你使唔使咁大驚小怪啊？咩叫大驚小怪啊？嚟，咪話我嚇你啊！啊，王力潮嗰個衰人真係會對我哋屋企人落手嘅。佢咁，佢有咩唔敢啊？呢個惡爺就靠殺人放火起家噶嘛，佢有咩事做唔出嚟啊？佢咁喐我屋企人一隻手指，就算係一條頭髮，我唔劏咗佢係假啦！你小龍，你以為你劏咗佢，你自己唔使填命嘅咩？啊！師傅，早啲唞啦！呢個衰仔真係搞到我好唔安樂啊！佢點解會同王力潮死過嘅呢？你嘅意思係？忠良，而家冇第啲辦法噶啦，唯一嘅辦法就係聽日一早你去見下小龍，叫佢小心啲。除咗學校、武館同埋屋企呢3個地方，邊度都唔好去啦。更加唔好同任何人接觸。仲有啊，你派幾個人，全部不離咁保護住佢，唔可以出任何問題。我擔心嘅係小龍而家斷咗王力潮嘅財路，王力潮就會對佢落毒手嘅。死喺王力潮手下嘅人仲少咩？我知噶啦，放心啦，師傅。聽日我會安排。好嘢啦，師傅，早唞啦。
成隻跟尾狗咁啊！我邊有跟你啊？唉，師傅，阿亮，睇下你間屋嗰成個狗竇咁樣執企理佢，你咁點做人啊？唉，師傅你坐啊。唉，阿亮，你都唔細噶啦，該置翻頭家啦。唔係咧，師傅，每一支公都幾好啊。孔夫子都有話啦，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。咁係咩意思啊？你應該知噶。不孝之人點可以令人重用啊？啊？係嘅，師傅，咁我快啲娶翻個老婆啦。哼，娶老婆？你估話咁易啊？哼，等我幫你諗下啦。見到有啱嘅，我同你潑行佢。多謝師傅，多謝師傅。你都想點啊？唉，師傅啊，我冇事啦。都係李小龍好大協啊！師傅啊，嗰個李小龍夠膽阻頭阻勢，佢又真係買棺材唔知訂喎。講到李小龍同邊個過唔去咧？最過唔去嗰個就係你哋，因為佢想斷咗你哋嘅財路。啊，係啊，斷我哋財路。咁你諗住點做啊？師傅叫我點做，我點做啦。聽晒師傅嘅。男人大丈夫就要有骨氣，是可殺，不可辱。師傅，咁我明啦。我做瓜條僆仔，幫你出翻啖氣。點會係幫我出氣啊？係幫我哋。你想用咩辦法去搞掂李小龍啊？我想睇下呢一排你有冇醒啲咁啫。啊？用槍啊？點解啊？用刀我搞唔過佢噶，就算多幾個兄弟都埋佢手腳啊！用槍有聲噶嘛？啊？阿亮，你睇下，嗰部電單車而家就係你噶啦。我好想睇下，係李小龍個骨頭硬呢，定係電單車硬？師傅，咁我明啦，明下最好啦。好，的確係醒咗好多啊！其實咧，不過係一場車禍啫。師傅，睇住你咧，李小龍佢實會俾我摩托車撞瓜嘅。頭盔都準備埋噶啦。最緊要醒定，千祈唔好傷咗自己。師傅，師傅你定喎，我實會睇住自己嘅。我話咧，小龍呢個仔勸就勸唔掂噶啦，佢都唔聽你支笛嘅。呢個結果，其實我早就諗到噶啦。佢如果係聽勸嘅，就唔係小龍啦。唉，我哋呢個仔咧，只要佢自己諗住要做嘅嘢，就邊個都勸佢唔掂噶啦。
咁點算好啊？我諗過嚟嘅啦，諗個辦法，等佢離開香港。離開香港？係。去邊啊？你唔好心急住啦，我而家仲喺度諗緊呢。哎呀，你執翻起佢咪得咯？唉，使乜嬲啊？媽，小龍，起身啦，我哋有事同你傾嘅。嗱，起身啦。坐低啦。你坐啦嘛。得啦。你咪好恨去美國嘅？咁巧你喺美國舊金山嗰度出世，依家仲留住舊金山嗰張出世紙，咁樣去美國辦手續就方便好多嘅。舊金山嗰度都幾好噶。我同你阿爸商量咗成晚，商量定啦，即刻送你去舊金山。而家唔得，等我搞掂手頭嘅事先啦。如果而家走咗，王力朝仲以為我驚佢添啊！人哋又會話我係冇膽鬼。收聲！你去美國點都好過俾王力朝害死你啊！我先唔驚啊！我先唔信佢夠膽激緊我。等佢自己攝高枕頭諗下啦，我哋翻去。行啦。小龍，知唔知我點解咁早嚟揾你啊？你阿爸尋日去揾咗師傅，話你幫嗰啲商家做保鏢，同王力朝死撐啊！你知道咗啦，師兄，我冇做保鏢啊，我一分錢都冇收佢哋嘅，我睇唔慣王力朝啫嘛，打唔贏我就蝦我阿爸，我女朋友屋企鋪頭，阿林屋企鋪頭都俾佢搞。我唔理唔得噶，係師傅叫我嚟揾你嘅，佢叫我話俾你知，你而家好危險，除咗學校、屋企、武館呢3個地方之外，你邊度都唔好去啊！又唔好同其他人接觸，更加唔好理咁多閒事。師傅仲叫我安排人保護你添。師傅咁樣做咩？唔通師傅驚王力朝？真係啊！你話佢知我唔驚，你哋唔使擔心。我哋唔擔心就假啦！你斷咗王力朝嘅財路，佢實會對你落毒手啦。俾王力朝搞死嘅人，你以為少咩？我先唔驚啊！師傅，你師兄都同你講咗啦，同我講咗啦，師傅。不過我點解要驚王力朝啫？佢手下係得黃皮仔打得下，我啱想教訓呢隻狗噶啦。王力朝好巴閉咩？我話佢咧，淨係欺善怕惡。你講完啦，師傅。我覺得王力朝佢驚我。自從我幫秦老闆教訓咗佢哋，佢嘅手下見到我咧，個個都殺熟狗頭咁。照咁講，你師兄轉告你嘅說話，你係唔想聽啦。我唔係唔想聽師傅嘅說話，不過我認為師傅冇必要師兄日日都保護我，俾佢哋見到啊，反而話我哋永春堂驚咗佢添啊！亦即係話，你係要同嗰啲商人做保鏢啦？都唔係我係都要去嘅。
係佢哋夾硬要我去啫嘛。仲有啊，咁樣我哋永春堂都揚名啊！我記得師傅成日教我話，做人要磊落，做事要公正。睇嚟我嘅說話你都唔想聽啦，啊？唔係，我認為師傅嘅諗法有啲保守啫，其實都冇咩啊。嚟，出手啦！師傅要教我絕招啊！好啊，嚟，出手！我呢排冇咩長進喎，嚟，師傅，我嚟啦！嚟啊！出手啊！好，出嚟！嚟，繼續嚟！好犀利啊，師傅！呢幾招我一早都想學噶啦。起身，起身！小龍，你點啊？我隻腳啊！師傅啊！師傅，你快啲解開小龍嘅穴道啦！如果唔係，佢隻腳就廢噶啦！我就想等佢知道下一啲厲害，先學咗幾年嘅功夫，就夠膽喺江湖度認屎認屁。王力潮係邊個？你咪就係靠住我嘅一啲名聲喺外邊耀武揚威咩？你咁樣落去，唔單止會冇咗條命仔，仲害咗你全家，仲會拖累埋榮春堂添。哼！你究竟想做乜嘢？而家你邊個說話都聽唔入耳，與其咁樣，仲不如廢咗你好。師傅，你咁樣對小龍唔得噶，你未了解佢，佢唔係嗰啲撩事鬥非嘅人嚟噶。收聲！佢惹嘅事仲少咩？事到如今，你仲幫住佢？師傅，你唔好怪師兄，最衰都係我。我當初就唔應該收你呢個不知天高地厚嘅人。你根本就唔係想跟我學武，只係想學翻幾招，然之後四圍打交，佔山為王。師傅，我唔敢呃你，當初嚟學武的確係為咗打交。你係一代宗師，冇人蝦你。我呢，我阿爸係做戲嘅戲子，我由細到大都俾人蝦，就係因為咁，我先拜喺你門下。睇嚟我真係冇冤枉你，你學武術就係為咗稱王稱霸。師傅，我唔係呃你，當初學武的確係為咗打交。你知唔知？如果華人蝦我嘅，我仲忍得到。不過阿爸使咗半世嘅積蓄，俾我讀貴族學校，我就日日捱打受氣。佢哋睇我唔起，話我係黃種人。我俾心機做咗咁多電影，佢哋就話我係茄喱啡。我俾心機學叉茶舞，攞咗全港冠軍，佢哋就喺魚檔街打我，仲揼爛埋我最心愛嘅3槍牌單車，話我冇資格踩英國做嘅單車。呢啖氣我吞唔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哋仲鬧我係梳住牆邊嘅東亞病夫。我幾大都要俾佢哋睇下，我贏到佢哋。我唔係，後尾我打贏佢哋啦，佢哋就伸手出嚟想同我做朋友。咁係打交咩？咁唔係打交，咁係幫華人爭氣。師傅，你千祈唔好廢咗我，唔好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對我噶。就算你講嘅呢啲算係個道理，但係你點解要搞到去社會度去同黑道啲人爭鬥，仲要叉腳埋去？師傅，我哋學武之人唔除暴安良，唔幫好人做事，咁我哋學武嚟仲有咩用啊？師傅教我哋要除惡扶正。呢個王力潮恃住佢有幾隻馬仔識武功，哈哈霸霸，周圍收陀地，搞到我哋啲華商做唔到生意，俾佢害死幾多人啊！連我爸嘅戲院都俾佢搞。就算我冇學武，我都要咁做噶啦。師傅，唔係我想搵麻煩，唔係我想打交。師傅，面對咁樣嘅惡嘢，我應該除惡扶正。我咁做有咩唔啱？你唔好咁樣對我啊！唔通就因為受咗少少嘅委屈，就乜嘢都唔理，乜嘢都唔顧啦咩？唔係我受唔到委屈，你去華人圈問下，佢哋受個委屈有幾大？你去華人個鋪頭度睇下，佢哋係點樣忍氣吞聲嘅？
師傅，佢哋都話係你嘅教導，先有咗我咁有良心嘅人。而家出名嘅係你，唔係我啊！如果冇你教導，我就打唔贏洋人；冇你嘅教導，我咩都冇。師傅，你千祈唔好怪錯我啊！其實你都知噶啦，我哋詠春門下係唔俾弟子做保鏢嘅。我冇做保鏢，我一分錢都冇收，一分錢都冇噶。師傅，如果我收咗錢，有損我哋詠春堂嘅氣節。師傅你點罰我都得，我冇啊！師傅，我哋知，我哋可以作證啊！小龍師弟真係冇收到商家一分錢嘅。我仲聽到商業界同魚檔街都喺度議論我哋詠春堂，話我哋好嘢。師傅，小龍係話我哋爭光咋？師傅，我哋都知你係好中意小龍嘅。尋晚黑你成晚都冇瞓好，仲叫我帶住師弟日夜保護小龍。小龍佢性格直率，講嘢唔驚大佬，衝撞咗師傅你。不過其實而家無論係華語報紙定係啲街坊嘅口碑，都喺度讚我哋詠春堂，稱讚師傅教導有方。我知師傅淨係為咗教訓小龍，提醒下咁多位師弟，咁先俾小龍一啲教訓。師傅千祈唔好廢咗小龍啊！師傅，我哋仲想睇下你係點破解呢一招嘅。師傅你見啊，小龍幾辛苦啊，你教訓下佢咪得咯。師傅你都唔忍心睇住小龍咁辛苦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哋知唔知我真係好嬲噶？師傅，小龍，冇嘢嘛？點啊？小龍點啊？小龍，好唔好啲啊？點啊？真係牙煙啊！小龍，痛唔痛啊？身度嗰啲痛咧，我仲忍得啊。不過我心仲好難過。好難過啦，小龍，師傅真係嬲嘅。我跟咗佢咁多年，都未曾見過佢對人發過咁大火嘅。師傅發咁大火做咩？因為你唔懂事咧。你嚟咗詠春堂咁耐，師傅成日都要操心你。你先係擅闖黃雲生武館，雖然話唔係咩大件事，但係都違反咗武館嘅規矩。後尾你一次又一次咁打交，師傅好難堪噶嘛。如果話我得罪咗師傅，咁就係我同大衛科菲爾打嗰陣冇聽佢吩咐。我覺得自從我贏咗大衛科菲爾之後，師傅就唔想理我啦。你自己睇下，啲報紙佬幫到忙，噏得出就噏。有啲話你係真正嘅英雄，仲有話師傅教你啲乜嘢怪拳，甚至係妖術，乜都有。不過小龍啊，我知嘅，師傅對你打贏咗大衛科菲爾係好開心嘅。不過師傅面子有啲過唔去，因為你都冇按照師傅嘅指導去打贏大衛科菲爾。嗰晚林老闆要請師傅同埋邵大師去慶祝，師傅點解冇去？我聽師傅同埋邵大師講起呢件事，師傅覺得係唔好意思。我都冇諗咁多啊！我哋練武嘅咩都可以忍，唯獨呢種事真係好難落得面㗎。嗰日你如果係按照師傅嘅招數同大衛科菲爾打，就算輸咗，師傅都唔會講乜嘢。不過你事先都唔講聲，上咗拳台就按照你嗰套嚟，師傅個面子點過得去啊？我如果同師傅講，一開始就俾個下馬威大衛科菲爾，佢實唔制啦。你同師傅都要我捱打捱打，不過史密斯教練係咁叫我進攻進攻，防守防守。你話我聽邊個講啦？呢層我知，不過你有沙呢隆重咁捲入咗同黑幫嘅爭鬥，
師傅話你仲駁嘴，師傅有乜辦法唔發大火先？大師兄，真係多謝你今日幫我。唔好講埋晒啲咁嘅嘢。其實我嘅心情同師傅都係一樣嘅，好驚你出事。得啦，起身先啦，自己喐下啊，做下深呼吸，調整下氣息，冇嘢噶啦。呢一排你要醒定啲，唔好周圍走，千祈唔好同王力朝啲人喐手，知唔知啊？嗯。